今日由我嚟教大家整理書包。首先，我哋將要帶返學校嘅書搭整齊，然後放入書包嘅大格。我哋可以將我哋嘅外套放入書包裏面，然後拉上拉鏈。將我哋嘅杯子放好書包嘅細格裏面，然後拉上拉鏈。我哋仲可以將我哋嘅紙巾或者一啲小手帕放入去書包嘅細格度。我哋可以孭書包返學啦！出門口之前記得檢查下你自己嘅書包帶有冇反轉啊！如果反轉咗都唔使擔心嘅，只要我哋慢慢咁樣反返好佢就可以㗎喇。記得整理好我哋嘅衣領喎。咁就成功㗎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